你仲要俾人封住噶嘛，唔會出到嚟咯。因為前邊嗰啲人係有所保留咯，即係力量係即係保留咗你臨尾衝啊！你俾前面6、7個人 block 晒你，你好難超。好似九寶冧咁就係啦，佢跑159嘅，但係一俾人 block 咗，結果2分2。咁睇下林詠芝就會唔會就前邊佢速度一定有啦，應該係嘛？佢係啊458嘅，好快啊！一嚟就應該快啊！嘣嘣聲走啊！即係聽我講得多啦，就係走搶咗呢個位先，走咗先講。最緊 cut 到埋去，有個人帶佢就好啦，冇錯啦，而家都有人帶。慢慢收直，又唔好太過急啊！即係盡量收，好難有人知上前話拉到去直路尾先 cut 入去咧，就我好少見到人可以引得到啦。通常都係60、70米都要 cut 咗入去噶啦。係啊，見到哇，好急啊，急得就係手喎，太快喎，31、2喎。係啊，其實就唔需要咁急住，應該就因為個斯里蘭卡都唔慢嘅，嗰個係2分7嘅，你帶住佢跑咧就相對就稍快。應該 cut 咗入嚟就放鬆翻少少，等人哋幫佢帶。咁佢話好啦，後邊嗰班啱啊，你幫我帶啦。今日個場咧個風勢都唔係好大，好在咁啊帶頭都唔會影響好多，但係對佢嚟講開圈咧就會唔會太快咧？好快喎！分0應該分5到啦。哇，分5啊，1分5好快啊！後邊啲人唔跟佢喎，因為知道咧就嗰啲主要對手如阿鄧月嗰啲2分4、2分5左右嘅，咁啊梗係吊住你先啦。斯里蘭卡嘅運動員咧暫時係第2啦。嗱，鄧詠芝仲嚟喎，仲頂喎，繼續開始抽出嚟啦！中國選手鄧月。謝詠芝太快啦，而家開始散啦，各班嚟啦，砰砰聲，因為你前面扯得太快咧，就麻煩啦。哇！呢度一加速就唔係人咁笨啦。睇下頭嗰600先，1分39、40到啦。咁啊，如果佢咬翻住個前面個運動員咧，都有機會獲個細橋啊。係啊，希望追到嗰個尼泊爾啦。應該熒光3係尼泊爾啊。係睇睇前面啦。分分鐘仲有力追上去過翻尼泊爾運動員喎，睇下。都有機會嘅，好緊要啊！你過呢個就係真係過啊！係啊，都真係過啊！咁啊，前邊就鄧月冇問題啦，好輕鬆啊。係佢睇住跑啦。尼泊爾嘅運動員睇過唔過到？哇！而家林詠芝盡量要過去啊！哎呀，不過都睇下個細 Q 啦。嗰個尼泊爾最尾2步收步喎。咁啊，前邊鄧月就2分13秒。佢應該係16啊，大概。要睇睇佢大會出嘅時間。見到啦，鄧月係2分13秒26嘅。咁啊，都我諗林詠芝係啦，17到啦，16、17到啦。林詠芝係2分17秒。頭先我哋睇下尼泊爾嗰個衝線先嘅，好似因為臨尾收咗步啊。係啊，佢收咗步。咁啊，壓翻贏少少。咁就17、8、2。都有被過咗啊！有